鍾意食日式燒肉嘅你，一定要嚟觀塘駿業街呢間盟試下啦！佢主打來自日本各縣嘅和牛，由最南嘅沖繩到最北嘅北海道都有，仲有各種日本美食同飲品，例如日本果汁、便當等等，就連日本啤酒都有好多款㗎。先由前菜同大家介紹呢個貌似雪糕嘅東東，其實係薯蓉沙律。另外仲有三文海誓海鮮拼盤，材料非常新鮮，全部日本空運到港 ，size 仲好大隻添啊！和牛拼盤方面就有分沖繩、宮崎同北海道三地。燒得咁靚，真係好吸引啊！另外豚肉都非常出色，唔食牛都大把選擇。想知仲有咩好嘢推介？記得留意文章啦！